喂，你放工未啊？未啊，我仲 OT 緊啊。你平安夜去邊啊？翻工咯。你約我啊？你約我啊？你約我？你約我？你約我啊？你約我啊？係啊，約你啊。不過我嗰晚要 OT 喎。我等你咯。幸福係無論你有幾忙，都有人願意等你。喂，你放工未啊？我未啊，未走得啊。不如你上嚟啊？好。Surprise！我份禮物咧？我咪就係份禮物咯。誒！幸福係無論有幾忙，我都願意為你準備驚喜。